睇下牛，全部都係牛啊！你睇下 book mark 晒㗎啦，牛魔王就係冇幾多牛。不如我哋今日試呢間，你睇下呢個，哇，喳喳聲，就試呢間啦今日，好冇？行！佢呢度同我平時喺韓國食嗰啲韓燒都係一樣，都有勁多配菜咯。食住啲配菜先。即係你平時都真係會咁樣食？係啊，梗係食多啲啦，佢可以 refill 啊嘛，仲唔食？嚇呢個咩嚟㗎？呢個係泡菜蛋。哦，即係唔係齋蛋嚟嘅？因為我哋入面有啲海鮮啦，咁就盡量熟少少先食。同埋咧，見到咧佢呢個爐咧係斜斜地嘅嘛，跟住咧呢度咧有個窿仔喎，如果燒咗嗰啲油，佢可以咁樣流走。呢個係唔知。哇，好誇張呢個，好有儀式感啊！呢個就係我頭先嗌嘅迷你拼盤，一定要試呢一個。頭先 Top 10嗰個 menu 咧，我見到佢係上榜嘅。聽到呢啲沙沙聲，哇！你睇下而家有少少窿窿地，哇！好正啊！睇原來佢呢度真係咧將啲牛肉汁咧咁樣流咗落嚟呢度，唔會俾啲油係咁浸住，唔會太油膩咯。哇！大家睇下，我仲叫啲光係透出嚟嘅，但係有少少窿窿地，你會見到，仲滴緊汁啊！好啊，攞個，哎呀，等先唔得，呢兩個太熟，我要擺埋喺呢邊。佢話咧呢度咧，你想保溫嘅時候咧就放呢度，咁你放個碗咧就會熱啦。我頭先未煎到佢有少少燶邊嘅，佢咬落去咧有啲位咧就好似爽爽脆脆咁樣，超正。同埋佢真係好厚啊！夾埋呢塊咁大塊嘅菜食咧，唔會完全冚咗佢個味咯。我而家要食個蛋。哇！我而家佢好腍喎。佢有蜆肉㗎，唔使咁有咬一口咯。我好少食嗰個爐邊蛋，因為出面嗰啲通常都係蛋加芝士，跟住我覺得好流好滯啦。但呢個完全冇呢個感覺，因為佢有泡菜嗰啲咧酸味味嘅感覺咧，我覺得呢個可以攞嚟送飯添。真係好似煎碎蛋啊！呢個，哇！呢一個就係澳洲嘅和牛舌，哇，好靚啊！好爽啊！佢呢個牛咧，實淨啲啊！佢嗰個肉質係。韓國係有分3層肉同5層肉㗎嘛，佢呢個係5層肉嚟㗎，大啲咁厚，誇張呢個真係。食韓燒咧，一定要食五花腩啦，因為咧佢係夾雜住油脂啦同埋瘦肉咯，所以咧你係食到勁多口感。哇！因為佢有嗰層皮咧，好煙韌好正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油香方面咧，就係頭先個和牛會重啲嘅，因為始終和牛見到煮嘅時候嗰啲油都逼晒出嚟。呢個五花腩其實比較少油咯。好正喎！食到肥豬肉嗰 part 咧，好滑嫩嫩，同埋每啖咧都會知道啲油香出嚟咯。咁牛好食啲定豬好食啲啊？
嗱，你呢一個問題咧就有啲難答，我可唔可以兩個都揀啊？